大家晚上好啊！又對住隻鑊，呢度你搞乜鬼啊？咁啊，梗係整嘢食啦，煮飯啦。今晚呢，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呢一個香港好流行，即係麵檔一定會有得食嘅，你去雲吞麵鋪一定有得食嘅一個菜式啊，就係乜嘢呢？炆豬手啊！咁啊，南乳炆豬手，咁我今日咧就加咗啲花生，咁啊有咩材料呢？南乳炆豬手其實好簡單㗎咋，啊，唯一嘅咧就要嘥時間，花時間去炆薑片，咁我就帶皮嘅薑片愛嚟打醬咧，係非常之惹味嘅。跟住然之後係乜嘢啊？原粒蒜子10粒8粒夠啦嚇。跟住然之後，咁啊梗係有我哋嘅主角豬手啦，呢度一隻豬手完整嘅 ，OK。跟住然之後咧，梗係有我哋嘅陪襯花生啦。嗱，我哋唔係雲吞麵檔係咪？咁我哋係可以加花生嘅 ，OK。跟住然之後，咁啊梗係要有南乳啦。等陣啦，南乳啦，小南乳啦 ，OK。咁啊唔係好多嘅啫，半塊就夠噶啦，半磚就夠噶啦。跟住然之後花椒啦，跟住然之後就係唔係，先頭講錯，嗰啲唔係花椒，八角嚟噶嚇。跟住我嘅寶貝武器咩嘢嚟㗎？青花椒。咁如果大家難買青花椒嘅話咧，用普通花椒。咁一般麵檔咧都會係用普通嘅紅花椒嘅。OK， 花椒所謂嘅花椒八角嘅花椒咧就係紅花椒嚟嘅。先頭膠袋呢啲咧係八角嚟㗎，成日都講錯。跟住然之後咧，就加幾片香葉啦咁樣。咁嗱，而家咧我首先咧我就係同呢個豬手咧就飛水先啦 ，OK。咁啊將啲豬手放晒落去啦。多水個頭添，等一陣啊，等我嗰隻等一陣先，直接倒啦。好，唔好意思啊，跟住然之後呢，就倒啲青花椒落去。大家記唔記得我講嘅青花椒喺呢個飛水入邊有咩作用啊？答唔答得出啊？睇過我咁多影片跟住放花椒、八角啦，落呢個青花椒落去呢，我係同啲即係豬手好啲，即係啲肉類飛水呢，主要就係除雪氣。OK， 咁而家呢，呢個係放埋八角落去呢，係可以增加佢嘅香氣嘅。跟住然之後呢，就要落幾片嘅桂葉啦。咁啊，大家又問啦，咁你啲花生呢？花生放埋落去一齊炆。不過呢，咁多呢啲咁嘅粒粒嘢呢，突然間呢啲花生呢就好難洗得清嘅。咁所以呢，我呢次呢就係連埋嗰個兜一齊擺落去。咁我呢個呢就叫權宜之計。咁本來呢有網友就話：你唔識得，即係上次整牛腩嘅時候，你唔識得有樣嘢叫做係呢個嗰啲叫咩啊？煲湯袋咩咁樣？咁我話唔係唔識，不過呢大家都見到我落幾多香料㗎啦，係咪 ？OK， 咁呢。咁我落咁少香料，我特登要攞個袋，嗰個袋雖然唔係好貴，幾蚊雞啫，不過始終都係唔環保嘛。你用完一次唔通又洗翻乾淨佢啊？洗翻乾淨佢又麻煩係咪？所以我哋懶人呢就會諗下其他方法。我成兜落去，呢啲水呢啱啱浸過面就得㗎啦。之前呢我之所以係攞咁多水呢落去呢，個原因就係因為我想浸住啲花生 ，OK。跟住然之後冚蓋啦，咁啊大火啦。咁大概係炆佢即係飛水出去幾耐呢？
就15分鐘就得㗎啦，15至20分鐘啦。OK， 咁我而家sorry 啊，咁我而家用20分鐘啦。咁其實呢個多與少咧就冇乜所謂嘅。OK， 點解咁講咧？因為咧呢個我會計落去嗰個總嘅燜嘅時間嘅。咁燜豬手咧，通常嚟講大概係90分鐘到。OK， 得唔得？咁咧就即係連埋呢個飛水嘅時間就90分鐘到，得唔得？咁就嗱，點解我而家咧就加埋啲花生落去燜咧？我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南乳花生或者係即係嗰啲五香花生啊？咁佢咪好香嘅，係咪？點解啊？因為佢有嗰啲香料擺咗落去啊嘛。咁咧，我為咗要令到啲花生都有香料嘅味道，所以咧我就擺埋落去一齊燜。咁其實點解大家會發覺燜豬手一定係花生燜豬手嘅喎？咁點解唔係其他嘅即係呢個蔬菜類啊或者咩嘅咧？主要嘅原因就係因為花生咧同豬手嘅嗰個時間係剛剛好同熟嘅，同埋咧大家個口感係好夾嘅，味道好夾嘅，得唔得？即係花生大家都知道有南乳花生啦，咁燜豬手通常我哋都係用南乳燜。咁當然你話複雜啲嘅有冇咧？有譬如話係豉油醬去燜啦。咁我今晚我就費事打醬啦。咁而且咧，我亦都想俾大家睇下，其實我哋屋企咧都可以係做到同呢個係閂翻細少少火先啦。滾死啦！多水個頭 ，OK 嗱，咁繼續揭呢個少少蓋啦。咁通常咧，我哋出去雲吞麵檔食嘅一定係南乳豬手嘅。咁我為咗要去俾大家睇下，其實我哋可以係做到雲吞麵檔一模一樣嘅味道，一模一樣嘅感覺 ，OK。所以我呢一次咧就加埋花生落去燜，就唔係齋燜豬手 ，OK 得唔得？咁而且咧，我呢個燜豬手咧係好香嘅，係比麵檔嘅更加香嘅。大家唔知有冇發覺咧？去酒樓食嘅時候咧，同麵檔食嘅豬手咪好唔同啊！麵檔咧佢係好好味、好腍，但係咧佢通常咧個味道就唔及得上酒樓嘅味道嘅。嗱，上一次咧我嗰個蓮藕炆腩仔，我好自豪地講，咪個標題咪10尺飄香嚇，讓人即刻流口水嘅，係咪啊？我呢個豬手都做到呢個效果，但係麵檔通常做唔到啊。咁點解咧？個分別就在於係個打醬嗰度，OK 得唔得？咁所以咧，嗱燜豬手就好簡單嘅啫，但係咧即係基本上都唔使點樣注意佢去咩㗎，你加夠水啊，計啱時間就 OK 㗎啦，OK 咁咧。但係打醬係重中之重，所以咧，我喺呢一度我同大家分享嘅一定係最長時間就打醬。等陣間咧，我打醬嘅時間咧係完全係一刀不剪嘅，即係成個過程俾大家睇下，由點樣去爆呢個佐料啊，跟住然之後點樣去打醬啊，直至到攞落去燜為止。咁燜就好簡單啫，係嘛？咁好燜好嘅效果就俾大家睇下，跟住講下時間個限制，咁就 OK 啦，係咪？OK 嗱，咁廢話唔多講，我先熄機先，等陣間打醬嘅時候我先再開機啊！好啦，大家咁咧就先頭咧就同嗰個豬手咧就已經出咗水啦。咁大家聽到水聲咧，我而家過緊猛河啊！咁我而家開火燒鑊係做乜嘢咧？就係要係打醬 ，OK。咁嗱，上一次咧就嗰個柱油牛腩咧，柱油牛腩咧，咁我就打醬嘅時候咧，就有即係朋友問我㗎，喂你咁樣即係炒香咗啲料頭，跟住然之後再加水，咁咪打咗折扣啦？咁當然唔會啦。咁但係咧如果唔加水嘅話，咁可以加乜嘢咧？咁其實咧正式咧喺專業廚房入邊咧，佢哋打醬咧其實係落油嘅 ，OK。咁所以咧呢一次咧我就落多少少油。咁嘗試咧就可以係減輕嗰個即係減輕就唔使話落水啦咁樣 ，OK。嗱呢次因為咧呢個係我用嘅係2結鑊
OK， 咁所以咧我就用木鑊鏟，就上一次咧就唔一樣啦。因為咧啲易潔鑊咧就好容易係即係會受傷嘅。嗱，咁咧呢一次咧呢一段影片咧，咁我就一刀不剪㗎啦。OK， 咁就俾大家睇下啊，到底係應該要點樣做下嗱。咁咧其實炆嘢咧落多少少油都唔怕嘅。咁但係如果話喂大家話咁咪好唔健康咯。咁或者心理上有一種抗拒感，就學至我上一次呢個豉油牛腩咁樣嘅做法，就係喺炒醬嘅中途就加水。OK， 得唔得？咁但係如果唔想加水嘅話咧，想繼續保持嘅香氣咧，就落油啦。咁油咧都係有助嗰啲醬料咧去混合嘅。咁可能大家會話：喂，咁水溝油點溝得埋㗎？水梗係溝唔到油啦。不過油咧，其實油同水喺呢個打醬嘅作用咧，就係等嗰啲即係醬料更加容易去開稀啊！咁好多人咧，即係譬如話開呢個甜醬啊，開呢個麻醬啊，都係用油，就係咁解啦。OK， 開腐乳都係用油嚇。個道理係一樣嘅。如果你明白，即係開麻醬，可能大家未試過啊；開甜醬都未試過啊；開腐乳試過啦啩，係咪啊？咁當你開腐乳嘅時候，你都可以用油開嘅時候，咁點解我打醬唔可以用油呢？個道理係一樣嘅。咁而且呢，有個好處，即係純粹用油呢，有個好處就係，當我要打醬嘅時候，佢因為冇水喺入邊啊，即係水分較少呢，變咗呢，佢逼逼白白，好似上次咁，我咪逼逼白白嘅。咁佢逼逼白白嘅即係嗰個次數同埋嗰個狀態就唔一樣啦。OK， 得唔得？咁所以呢，其實正路呢，打醬係要用油，唔係用水嘅。只不過上次我又驚住俾大家話我用油多，咁所以我又即係用水去代替咗啫，咁解。嗱，咁我呢度呢，我就唔俾大家睇個效果啦，盡量呢，大家呢，就即係喺個畫面嗰度呢，咁我 zoom 埋啲啦，盡量喺個畫面嗰度呢，就大家留意下嗰啲薑片嘅變化。咁我而家呢，就係用緊中細火嘅，差唔多係細火嘅 ，OK。咁就慢慢，千祈唔好大火喎。OK， 炒料頭一定唔可以大火喎。嗱，咁咧而家咧就開始咧嗰啲薑片咧開始縮啦，亦都有大概1/3嘅地方開始燶啦。即係燶嘅意思係佢即係變黃金黃啫嚇，唔係真係燶啦。好啦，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放蒜頭啦。嗱，大家睇唔睇到啊？一有水滴落去就唰咁樣。咁所以咧打醬嘅時候其實盡量都係避免落水嘅。上一次係因為我驚俾大家話嘅啫。好啦，呢個時候嗱，一路繼續炒香，咁大家可以喺腦海裏邊複習翻。如果有睇上一次嘅豉油牛腩，我點樣打豉油醬 ，and then 呢個係蓮藕炆腩仔，我點樣處理嗰個料頭？大家可以複習一下，眯埋對眼下，想像一下到底個過程跟住落嚟會係點嘅 ，OK？嗱，大家聽到有水聲㗎個咪入邊。咁因為我隔離咧，我就同嗰個即係豬手咧就沖水，同埋咧係過冷河。咁點解要沖水咧？因為豬手咧，佢喺飛水嘅時候會有好多嗰啲血跡變成一啲即係泡啊。咁我用沖水嘅方式咧，咁就可以減少佢嗰啲泡嘅積聚。咁咧食落去咧就純粹一啲。好啦，嗱而家咧啲蒜頭都得啦，跟住然之後我就可以。落呢個係南乳啦，咁我落嘅時候呢，我係閂到扭去右手邊，閂到去燈芯火咁細啊！咁而家呢，大概係2磅幾嘅豬手，急凍豬手嚟嘅，咁呢就大概係2斤到啦，咁所以呢，我就唔使俾咁多啊。陣間調味嘅時候呢，我就要注意啦，就冇上次咁鹹啦，落啲南乳汁啦。半磚呢個咩就夠㗎啦，半磚呢個小南乳。好，跟住呢個時候呢，我就捽爛佢啦。
嗱，咁先頭又講到啦，咁你話會話，咁都有人會講，咁你上次落水咪冇咁好味咯？其實唔係嘅，落水咧，你只要炒到佢翻去嗰個，即係炒到佢翻去嗰個係一樣咁嘅結度啊，你一樣可以係做得好好味嘅 ，OK？ 嗱，而家咧我就繼續炒佢。咁咧就要炒到佢點咧？炒到佢咧係同上次一樣嘅。咁咧係嗰啲醬咧，嗱，南乳你純粹開咗佢係一種香味，好香係咪？咁但係當你去炒嘅過程，炒到佢咧完全夠身嘅時候咧，即係完全係嗰個合到標準嘅時候咧，佢嗰種香氣會更加強烈嘅，就同你啱啱開新鮮嘅南乳咧就唔一樣嘅。OK， 嗱，而家可以開翻大少少火啦。咁啊，向右手邊嗰邊向左手邊啦，就唔係用燈芯火啦，用平均細火。嗱，咁大家會問，咁佢而家都乾身啦，點解你仲要炒佢啊？因為未炒出個香氣啊嘛。當你咧嗰啲即係嗰啲醬料啊入晒落去嗰啲材料嘅時候咧同埋佢炒得佢夠乾身嘅時候咧，佢嗰種香氣咧，我而家開始聞到啦，係好強烈嘅。咁大家又可能會有另一個疑問，喂，你點解你要炒咁耐醬啊？喂，炒個醬你都炒咗成10幾分鐘，點解啊？咁嗱，又講翻即係以前呢，我都係學似大家咁樣啦，即係落去係咁溝醬，溝完又溝，溝完又溝，跟住然之後倒晒啲材料落去炒，以為係好香啦，點不知原來唔係嘅。咁因為咧，要炒乾晒啲佐料薑蒜，要炒到佢乾晒，啲醬要炒到佢乾晒。咁咧呢個過程裏邊咧，會產生一個科學嘅作用嘅，就叫做係焦糖化。而我哋知道嘅人類啊，呢個係所謂嘅美食啊、美味咧，主要就兩個效果。一個咧就叫做係焦糖化，另一個咧就叫做梅納反應。咁梅納反應咧，主要就用喺新鮮嘅肉類煎嘅時候嘅，或者係爆炒嘅時候嘅。如果係燜嘅話咧，我哋就要令到佢有焦糖化嘅效果。我而家炒醬其實就提前整咗一個焦糖化出嚟嘅科學反應出嚟。而呢個好香啦，而家得啦 ，OK， 搞掂。嗱，大家估下我跟住落嚟會落乜嘢？落咩先啊？落料落肉先啦，還是落水先啊？落水先。哇，好香啊！嗰啲水一撞翻出嚟，呢啲咁嘅香味咧，係同呢個係大家就咁一落咗啲一落咗啲啲醬料，跟住即刻攞啲材料落去炒，嗰種香味咧係完全唔一樣。嗱，而家嗰種香味，我而家距離咧嗰個鑊咧，起碼都有2尺，我就咁隨便索一索都，哇！嗰種香氣。好啦，跟住然之後，我哋就放啲豬手同埋花生落去啦。嗱，咁大家睇到嘅，咁而家啲水係唔夠係咪？咁我就繼續放落去啦。放水放幾多呢？就啱啱冚過咗嗰個肉面，就啱啱好噶啦。好，跟住然之後呢，我哋就做乜嘢呢？調味咯喎！我先頭講啦，因為咧呢度豬手咧都係得2斤嘅啫，咁所以咧我就落少啲，我又要預南乳嗰個鹹味 ，OK， 所以落1羹鹽就夠啦。跟住然之後雞粉1羹，跟住然之後咧落呢個生抽。
落3湯匙左緊，跟住然之後呢，落酒。嗱，我用嘅係廣東米酒，記住啊，用紹酒唔夠香嘅，一定要廣東米酒。點解我可以做到10尺外都聞到個香氣呢？個原理就係原因就其中之一就係因為我落嘅係廣東米酒。另外呢，就係話我炒醬炒得佢夠透，就係另外一個原因啦。OK， 好啦，落齊嘢未啊？爭咗啲乜嘢啊？哦，老抽咯喎。咦？跟住仲爭咗啲乜嘢啊？大家知唔知啊？哦，原來乜嘢啊？冰糖。OK， 冰糖落幾多呢？3粒方糖到。好啦，跟住大家，我仲有冇問下大家？我仲有冇落少咗嘢啊？嚇？有冇啊？梗係有啦，爭咗乜嘢啊？爭咗我嘅signature，呢個係美極 ，OK。啊，落老抽落多咗添。今日啲豬手咧就冇咁紅啦，就比較深色啲嘅，深色少少嘅。好嗱，咁咧基本上就調完味啦。OK， 有啲乜嘢啊？嗱，再講下啦，鹽、味、生抽、老抽、燒酒，跟住幾滴嘅美極，跟住落嘅係冰糖。嗱，咁咧上一次咧，亦都有朋友仔就問我，佢話即係同我拗一樣嘢啦，其實就大家討論啫。OK， 佢就唔係拗嘅。嗱，我而家咧係全程大火去燜嘅，咁咧其實咧就呢個係如果係職業廚房嘅話咧，通常咧佢哋都會係用中火去燜嘅。咁其實佢哋中火咧個火力就等於我哋廚房嘅大火㗎啦。OK， 咁上一次個朋友同我拗乜嘢咧？同我討論乜嘢咧？就係話，咦，喂，你全程大火咁咪柴皮咯？嗱，其實燜嘢咧，應該咁講，如果佢要柴皮嘅話咧，其實你慢火同呢個係即係大火燜咧，佢都會柴皮嘅。OK， 得唔得？咁呢個第一啦。咁第二咧，我哋大份燜嘢咧，你想佢腍，想佢軟身咧，其實係落冰糖，唔係落砂糖。OK， 咁所以咧，嗱喺呢個情況上邊咧，咁我用翻係煲老火湯比啦。老火湯嗰啲肉係咪一疏疏㗎？係咪好食到佢起渣㗎？但係點解燜用大火都唔會咧？因為落咗冰糖啊嘛，湯唔係啊嘛。老火湯你唔可以放糖，我最後尾先落鹽調味嘅啫嘛，所以咪會柴皮咯。所以其實柴唔柴皮咧，同大細火係冇關係嘅，柴唔柴皮係同冰糖係有絕對嘅關係嘅。OK， 專業廚房嚟講咧，甚至無會落一樣嘢叫做草果。草果咧，佢都係有效去能夠係令到啲肉咧會嫩滑嘅，燜嘅時候嚇。咁亦都有人放檸檬、蘋果。咁係乜嘢咧？佢就利用呢個果酸係令到嗰啲肉咧更加嫩、更加腍嘅，得唔得 ？OK， 所以其實要令到佢腍軟嫩咧，係有好多種方法嘅，就唔一定咧係細火燜，因為你細火咧，其實同你嘅調味嘅先後次序，同埋你放乜嘢種類嘅糖，同埋你有冇放啲果酸類嘅嘢落去，即係令到佢腍咧。係完全兩回事嚟㗎，呢個唔關火力嘅 ，OK 得唔得？嗱，咁我就基本上就解釋咗呢啲啦。咁啊，希望咧日後咧希望就大家可以跟住呢條方一齊行啊。其實咧大家睇到嘅，自從係嗰個柱侯牛腩啦，跟住連口炆腩仔啦，到而家今時今日呢個係炆豬手咧，南乳炆豬手，我嘅做法基本上個套路都係一樣嘅 ，OK。好啦，講咗咁多廢話啦。咁我而家咧就冚蓋啦，咁咧就較幾多分鐘咧？就60分鐘。
咁我先頭講啦，正常嚟講咧，就係要1個半鐘頭先會腍嘅 ，OK？ 嗱，60分鐘 ，OK？ 因為而家開始滾啦，所以我開始計時。咁咧就我先頭講咧就話豬手咧要燜呢個係豬手同埋花生都要燜個半鐘頭到先至係完全腍晒嘅。咁但係因為先頭咧我係飛水嘅時候，我計咗個20分鐘係咪？咁所以將嗰個時間可以扣減翻出嚟，得唔得？因為咧其實咧，如果純粹飛水嘅話咧，嗰20分鐘咧其實就已經係超過咗飛水需要嘅時間㗎啦。咁我就當佢燜。咁點解我先頭會用20分鐘呢？個原因係因為我放咗香料落去，我要令到嗰啲花生同埋嗰啲豬手係入晒味先，入咗啲香料味先，得唔得？所以突然間呢，我食到嘅豬手呢，係同大家喺屋企燜嘅豬手係唔一樣，因為我有香料喺入邊已經滲咗入去呢，有一種好特別嘅香口感嘅。OK， 得唔得？就好似咧，大家嗱，我而家想象啊，就好似大家去酒樓食嘅南乳花生豬手嗰種感覺啦。OK， 得唔得？不過今日我唯一失敗咗嘅就係我落嗰個老抽落多咗，可能今日咧我燜呢個豬手就會黑手先，黑啲啲咯。OK， 得唔得？但係黑唔代表燶啊，一樣咁好味嘅。OK， 得唔得？好啦，嗱，等陣間咧我燜好咗再同大家睇下個效果如何咯喎。好啦，大家咁啊，1個鐘頭終於過去啦，睇下個結果點先。哇 ，O 唔 OK 啊？個賣相嗱，咁咧呢個咧我就如果先頭嗰啲水咧，你大火燜足佢1個鐘咧，就肯定唔夠水嘅。咁咧要中間咧30分鐘嘅時候。就要走過嚟加水，要翻一翻佢。如果唔係咧，就有機會燶噶啦。OK， 咁跟住然之後咧，30分鐘咧，你再加多400cc 至到600cc 嘅水，跟住然之後再燜咧，燜足佢1個鐘就係呢個效果啦。即係話咩咧？記住啊，燜1個鐘頭，因為我哋個煲有限啊，唔係好大啊。咁所以咧一定要嚟睇一睇火，30分鐘睇一次啊！嗱，咁我自己嘅習慣好中意咧燜好嘢之後咧，我就放啲葱落去嘅，因為點解咧？嗱，熄咗火咯喎，我而家熄火熄咗火之後先放啲葱落去，哇！嗰種香口感嗰種美味法真係，本來咧我呢個咧即係咁嘅燜法咧。就已經係好嘢味㗎啦，好香嘅。我而家喺個廚房出邊咧，或者行過，佢都話：哇，好香喎！又燜豬手，我話係啊，咁咧燜好咗之後，熄咗火，再加啲葱段落去，跟住攪勻佢。哇！跟住然之後嗰啲葱咧，嗰種咁嘅香氣又走埋出嚟，半生熟嗰啲葱咧，又滲埋落啲肉嗰度喎。哇！今日真係相得益彰啊！香上加香啊 ，OK， 咁基本上咧，咁一個即係野味嘅燜豬手，咁就完成啦 ，OK， 嗱，咁其實好簡單嘅啫，咁嗱，而家我再重新再複述過一次個重點第一，記住燜嘢咧個重點係乜嘢啊？重點係打醬你想佢野味。最緊要嘅就係嗰啲料頭要炒到佢夠乾，先炒薑片，炒到啲薑片差唔多8、9成啦，先至放蒜頭落去，再炒到啲蒜頭金黃色，表面金黃色，咁就 OK 啦。跟住落醬，打散咗啲醬之後呢，再係咁炒到佢直至到你聞到佢有種即係焦香感為止，但唔係燶喎，係焦香感。因為呢個係點解啊？因為呢個係美味食佛嘅其中一個科學根據，就叫做咩呢？焦糖化，得唔得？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呢，就係豬手呢同埋花生呢係好夾嘅，所以呢，佢係同時間燜嘅。正常之下呢，由生燜到熟呢要1個半鐘頭，即係燜先可以燜得腍嘅。咁但係呢一次呢，我哋家廚為咗要即係縮短個製作時間，同埋呢係令到更加好，即係有效地去運用嗰個廚具呢，我哋係先飛水20分鐘，跟住然之後加水，咪加香料。OK， 香料係乜嘢啊？花椒、八角、桂皮、桂葉。OK，
呢三樣嘢，跟住然之後咧，鮮飛水順便烚一烚佢10-20分鐘，等咧嗰啲豬手就入味。OK， 好啦。第三樣嘢，花生同豬手要同步做嘅。咁但係花生如果你放咗落嗰啲香料嗰度咧，你好難炒翻嗰啲香料出嚟噶嘛。到時食到啲香料咪唔好啊。有兩個方法，一係就學似我咁懶人方法，攞個鐵篩咧隔住佢，跟住然之後咧攞落去一齊炆花生，或者係攞個湯袋，得唔得 ？OK， 呢個第二樣嘢。第三樣嘢咧就係、記住咧，我哋呢個咧。係中間係唔使再調味㗎啦，一落水一炒好嗰啲醬料之後，就即刻落水，跟住然之後咧落埋啲花生，落埋啲豬手落去咧，就可以即刻調味㗎啦。OK， 得唔得？嗱，呢個咧就係我10尺飄香啊，成間屋都係香㗎而家，10尺飄香嘅呢個南乳炆豬手嘅一個方法 ，OK， 嗱呢個咁啊，而家大家見到呢個效果個色咧，就有啲似咩咧？似酒樓啦，同埋咧個味道都係似酒樓嘅，就同麵檔爭少少。咁我自己偏啦，我中意食麵檔嘅腍，但唔中意食酒樓嘅硬。但係我中意食酒樓嘅味，但係唔中意食麵檔嘅味。OK， 就係咁啦。咁呢個嗱，你炆好隻豬手之後，你愛嚟餸飯又得，你愛嚟空口食又得，你愛嚟撈麵都得。OK， 有機會咧，我睇下點樣整個撈麵俾大家睇下。OK，咁係咁多啦，主要嘢梗係要食嘢啦拜拜。仲有唔好拜拜字，記住啊，我哋調味係落冰糖定砂糖啊？梗係冰糖啦。點解啊？因為咁樣可以令到咧嗰啲肉咧更加嫩滑、更加腍嘅。OK， 得唔得？呢個唔關大細火事㗎。OK， 唔關時間長短事，係關調味事，關嗰啲肉嘅化學作用事。OK， 得唔得？好啦，拜拜。